上個月我租咗個超平嘅單位，喺舊區一棟翻新過嘅唐樓，租金平到難以置信。不過有一個條件，就係必須遵守業主提供嘅租客守則，將守則釘喺入門嘅當眼處。第一條，每晚11點前必須返屋企，鎖好晒所有嘅門窗。第二條，凌晨1點到5點，如果聽到廁所有水聲，千祈唔好去睇。第三條，廚房第3個櫃門永遠都唔可以打開。第四條，每個星期都必須要更換客廳神台上面白色嘅蠟燭。第5條，如果有陌生人敲門自稱係前租客，絕對唔可以開門。頭1個星期我都當笑話咁睇，舊樓咋嘛，整埋呢啲奇奇怪怪嘅規矩。直到上個禮拜，我加班加到10點半，衝返屋企，啱好趕到喺11點鎖門。沖完涼之後食埋少少嘢預備瞓覺，大概1點鐘左右啦。廁所真係傳出好清晰嘅水聲啊，唔係漏水嗰種滴水聲啊，係真係好似有人開花灑沖涼嘅水聲啊！我諗起第2條守則，我冇去睇，水聲持續咗大概10分鐘，跟住就停咗。第2晚又係咁，同一時間，同一種水聲，我開始覺得唔對路。尋日下晝，我喺廚房煮麵，唔小心撞開咗第3個櫃門。我發誓啊，我只係好輕咁樣掂到㗎咋。櫃入面空溜溜，只係貼住一張已經發黃嘅即影即有相片。相入面影住一個男人背對住鏡頭，企喺我而家間廚房同樣嘅位置，但係相入面嘅廚房冇裝修過嘅舊樣，牆身係剝落嘅，仲有啲深色嘅污漬。最恐怖嘅係，張相下面有一行原子筆嘅字，佢仲未發現自己係第幾個。我嚇到即刻閂返個櫃門。今晚我決定測試一下，我特登冇換到客廳神台上面嘅白色蠟燭。守則係話要每個星期都要換，今日啱好第7日，而家係凌晨3點。嗰支燒咗7日嘅蠟燭本來應該只係剩返好短，但係而家我望出個廳，支蠟燭變返全新啦，仲點着咗。燭光下面嘅神台上面多咗一樣嘢，係一個我從來未見過嘅木相架，入面係一張黑白相。我數咗一數，連埋我入面係有4個人，係我同另外3個我唔識嘅人排技，笑容好僵硬。背景就係我而家呢一間屋嘅廳。等陣有人敲門，好輕，好有規律。我唔敢出聲，門外面有一把好平靜嘅男人聲。唔好意思，我係上一手嘅租客，我留低咗啲嘢喺屋企，可唔可以開門拎返？我記起守則第5條，我揞實個口，連呼吸都忍埋。敲門聲停咗，我以為佢走咗。我聽到我個大門嘅鎖俾人用鎖匙慢慢咁樣轉緊，門鎖咔一聲咁樣完全打開。原來守則唔係用嚟保護我噶，係用嚟保護外面啲人唔好入嚟呢一度住啊！